又或者喺佛教裏面亦都提出咗喺我哋人生裏面，我哋點樣看待人哋，點睇我哋呢？佢提出咗一個好好嘅一啲啟示。佢話沉默嘅人，知唔出聲嘅人會俾人批判批評，多嘢講嘅人又會俾人批評，少嘢講嘅人又俾人批評。其實喺個世界裏面，每個人都俾人批評，所以對於人哋對你嘅批評，你使唔使咁緊張啊？使唔使啊？唔使咁緊張。你諗一諗，佢嘅批評係咪有意義嘅？係咪出自一種良好嘅意願嘅？如果係，你理解一下。假如唔係，其實你就放低啦。因為人就好容易製造到唔同嘅所謂觀點，唔同嘅角度。等於財政司話嗰個預算案實有人鬧噶啦，係嘛？點會冇人鬧？我喺個觀點，我喺個角度唔同，我一定可以批評，係咪咁啊？所以當你明白，其實你就知道每個人都會喺自己特定嘅相對嘅立場之下提出自己嘅諗法，乃至到批判人哋嘅諗法，而以為自己嘅就啱。其實呢種啱係有得幾啱呢？其實都只能夠就話相對呢一個情況之下係較為合理咁解啫。但係相對第二種情況之下呢，咁就唔係佢批評你嗰個人佢會諗嘅嘢嚟啦嘛。所以你見到啲議員講嘢就係咁噶啦，你覺唔覺啊？佢都係站喺佢嗰個利益立場去猛講。其實佢係咪唔知道其他嘅利益、其他嘅立場呢？佢知噶，不過佢要站喺個立場講嘢，因為佢係呢一個界別嘅語言啊嘛，係嘛？佢必然要同呢堆人發聲啊嘛。佢唔係等於佢睇唔到其他，但係佢只能夠講呢啲。但你聽嘅人覺得好猛佢，喂，淨係咁咩？仲係咁噶嘛？你會咁樣睇嘢噶嘛？係咪咁啊？所以你發覺，其實我哋去提出對人批評嘅時候，往往係站喺某個立場，而由呢個立場同件事構成一種觀點。當我哋嘅立場唔同，其實個觀點就係點啊？可以有不同。所以人哋批評你，你亦都用呢個方法理解佢咯。咁你對於人哋嘅批評，你使唔使咁緊張啊？唔需要咁緊張，你明就 OK 啦，已經。所以咁樣去睇嘅時候，我哋人就冇咁痛苦啊。如果唔係嘅話，有啲人咧，你發覺好緊張人哋點睇佢噶，好緊張人哋點樣講噶，係嘛？如果你係咁嘅話咧，你就永無寧日啦，你係痛苦一生啊！聽，因為所有人都好隨意將自己嘅觀點、自己嘅諗法講出嚟，因為站喺嗰個立場，我係咁睇啊嘛，我咪講咯，係嘛？但係你係當事人嘅話咧，你就處喺好多個唔同嘅矛盾嘅關係之中，你只能夠喺啲咁多種唔同嘅矛盾關係裏面取一個平衡或者抉擇，係嘛？所以你要明白人哋對你嘅批評係咩一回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唔會咁容易咁痛苦啦。另外一個人好多時都會想咩啊？想當年。人好多時都會發白日夢，係咁啊！但係佛陀又話俾我哋聽，喂，唔好做啲咁多無聊嘢。所以話唔好追究過去，過去嘅嘢你唔好再喺度尋根究底，揾件事點解要咁發生嚟追究責任。唔好去追究過往嘅嘢，因為佢已經點啊？消失咗啊！佢又唔好盲目咁樣不斷去憧憬將來。因為將來嘅嘢未出現啊，所以話我哋應該係要喺現在裏面，喺各樣嘅事情好好去了解佢，好好去做好今日應該做嘅事。所以你見到佛教好強調一樣嘢，就係活在當下。你唔係將你而家不斷沉浸喺過去，
亦都唔係用你而家去幻想將來。我哋係要做好現在，今日每一件事。食飯你就食飯，瞓覺你就瞓覺，呢個就禪宗所講嘅就係呢種道理，就活在當下，唔好俾過去或者未來一啲已經可能過去或者係根本冇發生過嘅嘢嚟到困擾我哋現在，連現在都冇埋，得唔得？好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般喺佛教裏面同我哋講緊一啲比較倫理生活上嘅一啲道理。又或者佛教裏面對真理呢件事係點睇咧？咁樣信與疑，佛教強調信呢係一種叫自信，係透過智慧嘅抉擇嚟到信，唔係只係話一種無知嘅完全冇根據嘅，我哋咁樣去信。好簡單，譬如咁講，我隻手，我而家話我隻手有一排釘書釘，好，邊個信？信嘅請舉手。我隻手有一排釘書釘，好，一個信。好，其他啲唔信嘅請舉手。哇，幾多人唔信？點解你哋唔信呢？你憑咩嘢唔信呢？你曾經打開過我隻手？有幾多人打開過我隻手啊？有幾多人打開過我隻手，見到係冇㗎？你講，點解你知道我冇啊？你真係咁確信？你憑乜嘢咁確信？嗱，嗰個人又信，佢話有，你有一個人信，信舒服啲，佢覺得係嘛？但係如果你睇嘅話咧，我一日唔拎出嚟，你一日都唔知道究竟有的還冇。你嘅信都係一個咩啊？迷信，得唔得？所以我哋話，其實喺個信上面嚟到睇嘅話，如果呢隻手永遠都冇得打開，你認為冇，你覺得係啱，你永遠都以為係啱，係咪？但係當呢隻手係冇法子俾你打得開嘅手嘅時候，你呢種信，由信呢樣嘢而去做所有嘅嘢，嗰個價值同意義喺邊度咧？係咪？所以當人去講我信啦嘅時候，唔係無條件噶，你信係要有基礎噶，係嘛？你係要通過我哋嘅一個邏輯思辨，我哋要通過某啲嘅實證，包括我親眼見到，我透過某啲蛛絲馬跡，哇，或者儀器去 scan 過你嘅手，冇嘢咁樣，諸如此類，係嘛？所以我哋要講緊信，喺佛教裏面講嘅信，好強調係呢種信係要同我哋嘅智慧結合，同我哋嘅理解係結合，所以信係要結合埋解，由信而去理解，由理解而去實踐，由實踐而去體證所信嘅嘢係真實。佛教要咁樣信，唔係你講一句就可以信咁樣。假如係咁樣咁容易就信嘅話咧，其實你所謂嘅信咧，根本就係迷信，甚至乎係只係一種咩啊？個人嘅一種主觀嘅猜度嚟嘅啫，明唔明？所以裏面佛教要講信嘅時候，佛陀叫佢嘅弟子懷疑佛陀㗎。嗱，你屋企奇怪，佛陀同啲弟子講，我講嘅嘢你應該要懷疑，點解我講嘅嘢係值得你相信？會咁樣嘅。佢話你要經過你自己直接，可能係聽聞，譬如你話我聽過佛陀講，我聽過僧團裏面啲人講係咁，然之後話俾你聽，你都唔好信。佛陀咁講嘅，某個人話俾你聽，我聽佛陀咁講噶，咁樣。又或者我聽僧團裏面啲人係咁講噶，然之後嚟話俾你聽，你都唔好即刻信。
你應該要對佢所講嘅嘢去理解一下，究竟呢啲講嘅嘢有冇憑證嘅咧？呢啲講嘅嘢係咪合理嘅咧？如果通唔過呢啲，你應該要去存疑。假如通唔過你嘅理性，你應該要存疑咁樣。所以話，就算人哋講話點樣啱，我哋要去判斷一樣嘢啱唔啱嘅時候，我哋要具備幾個重要嘅條件。第一個喺佛教裏面講就叫教證、理證同驗證，呢三個條件。所謂教證，即係喺佛教經典上面有冇咁樣講過？第一樣。第二，所謂呢一個所謂理證，有冇經得起一個推理合理嘅邏輯？有冇經過驗證，即是話你自己親身嘅體驗去經歷等等。如果能夠通過呢啲，咁我哋去接受，我哋認為真實嘅冇問題。但係通過唔到呢啲嘢嘅話咧，我哋自己都需要去諗清楚。所以喺呢一點嚟到講，其實係佛教喺整個宗教上面其中一個好大嘅佢自己本身嘅特質嚟嘅。所以佢講嘅好多嘅道理咧，佢唔係要你盲目咁話嗱，我講就係咁啊，你記住佢啦咁樣，唔係嘅。佢要講種道理出嚟，讓你能夠透過理性，通過你嘅理性嘅思維判斷抉擇，然之後你覺得喺呢種咁樣嘅判斷嘅歷程上面，你係可以見嘅。所以正話我一開始都講過，佛陀所講嘅道理係你點樣啊？可以感知到，你可以認識到，而唔係講一啲嘢冇人可以知，冇人可以見，然之後就話佢係真嘅。我會話邊個話真㗎？係你話真，唔係佢本身話自己真，係嘛？其實講真個都係人嚟嘅。唔係嗰樣嘢本身話自己係真，啱嘛？即係通過人話佢係真，咁嗰個人先更偉大。點解？因為佢知道佢真唔真啊嘛，佢咪應該比佢更超越啊？係嘛？但係而家啲人就變成咗某個人話真，於是乎就以為真係真，以後就信到十足十。但係呢一種咁樣嘅真，其實都係經過人去話佢係真。如果假如嗰樣真嘅係咁偉大嘅話，能夠話佢真嗰人應該比佢更偉大，因為佢能夠知道晒佢，而又知佢係真，然之後話出嚟俾你聽，係嘛？但係而家話佢真嘅人，自己都唔知佢係乜，佢都未經歷過，未見過，未感覺過。佢點能夠話佢真定話唔真？係嘛？所以呢啲咁樣嘅問題上邊，我哋作為一個理性嘅人嘅時候，我哋點樣通過自己喺一個思辨乃至經驗去證明我哋所知嘅嘢係啱定話唔啱，係真定係假咧？你發覺佛教裏面好強調要發展人嘅智慧，但係相反有呢個宗教咧，就相反係唔准用人嘅智慧，你唔准用智慧去懷疑，係嘛？所以你要見到呢個整個嗰個生命嘅發展嘅方式係好唔同，喺一種嘅發展上面咁所以佛教對所謂信就係以一種咁嘅方式嚟到表達，乃至到人點樣去追求真理咧？我哋信好多時就講緊信緊真理，係嘛？佛教所講嘅呢種真理嘅信，唔係盲目咁去信，係我哋點樣去認知，點樣去明白呢種真理，乃至真理本身係乜嘢嚟？佛陀喺一啲經典上曾經咁樣講，你睇佢第21頁。嗱，呢個係好真實嘅一個，喺今日嚟講都仲係咁嘅好真實嘅一個例子，我哋都係咁樣見到。佢話佢哋各自抱住唔同